大家好，今日教大家個方法可以令到你嘅銳眼生存提高。嗱，我而家個銳眼呢就218嘅護盾嘅啫，咁就1800幾嘅生命，咁兩個加埋就一擊線2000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，因為我哋打地圖嘅時候呢，都會有一啲暴斃嘅情況嘅。咁我哋點樣去解決呢？就係呢個傳奇紅藥。咁傳奇紅藥呢，我哋就需要呢一個守護。咁守護呢，佢嗰個講就係當有一種傷害嘅時候呢，佢會優先去消除個守護，然之後先會到你嘅生命或者能量護盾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將呢個守護呢去堆出嚟啦。咁點樣令到呢個守護可以觸發到呢？就係當我哋飲呢個傳奇紅水嘅時候，個守護就會去觸發啦。咁我哋銳眼如果戴包圍頭啦，戴包圍頭嘅時候呢，我哋就需要呢去做一個上違抗啊，又或者上一啲輔助石嘅。咁我哋用彈幕呢一個上呢一個活塞，咁就會令到呢個魔力消耗咧變為呢個生命嘅消耗。咁當生命消耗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飲水噶啦。咁當我哋一飲水嘅時候，就會有個守護出現，見唔見到呢個守護？咁守護呢，佢嗰個維持時間係10秒嘅。咁我而家呢一個呢，就1611嘅守護。咁點樣去令到守護更高呢？就係將呢一個風魔武者嘅呢個生命藥劑嘅恢復呢，去增加50%。咁呢個增加50%呢，其實亦都係相對呢係增加咗呢一個守護嘅觸發，咁所以守護呢就會提高啦。咁另外就點樣去更加方便一鍵去做到又用技能又自動食血紅藥呢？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宏。咁喺宏當中呢，我哋 set 咗呢一個 Q。當我哋一撳 Q 嘅時候，佢就會用技能啦。咁一用技能呢，佢就會咧去扣血，然之後呢，就食紅藥水，佢就會產生呢一個嘅守護噶啦。咁對比喺我哋刷圖當中呢，亦都會更加輕鬆嘅。咁而家就示範一下我哋刷圖嘅情況啦。我哋求其揀張圖。買咗呢啲先，左轉喎。OK， 出發。咁通常而家嗰個卡鳥嘅卡雀嘅白都仲喺度嘅。咁我哋照卡，然之後開風魔武者，咁幫我哋節省咗大量嘅精華，咁亦都冇一個儀式懲罰啦。咁見到我一用技能嘅時候，個守護就會出咗嚟。咁守護出咗嚟之後呢，嗰個生命呢亦都會同時間恢復，就係因為我哋用宏去加咗呢個自動飲水功能，就係將 Q 同埋1兩個嘅技能連接咗一齊，去造成呢一個連接技。咁呢個連續技呢，就可以令到我哋嘅守護係可以一撳技能嘅時候就順便觸發埋啦。佢有守護嘅情況底下呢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嗰個能量護盾呢，基本上係連接嘅。當然啦，你要定時去補翻守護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守護冇咗，亦都係會相對扣血同埋會扣呢一個能量護盾。咁今日嘅教學就講咗到呢一度。咁如果有唔明白嘅，可以再去試下諮詢我。